就唔簡單嘅，因為我哋咧會第一次去做到有關一啲嘅data response question 啦，一啲嘅資料回應題嘅。我哋咧先睇第一題啊嚇，咁嗱我假設大家都睇晒㗎啦已經，咁我就直接去講一講啦。咁呢條題目咧個背景就係關於美國嘅通脹，OK？美國發生通脹，咁其中一啲原因咧就係關於原油價格嘅上升。同埋咧一啲嘅貨幣政策，咁後面嗰啲咧，基本上我哋今次唔係主要，我哋咧喺呢一課最主要係探討關於原油嘅啫。咁你見到下面 source A 同 source B 咧，都係同原油價格相關嘅啲資料嚟嘅。咁得，咁我哋嗱先睇 source A 啦。咁 source A 咧，你見到俾咗啲咩資料你啊？就係原油嘅價格啊，由2020到2022啦。咁其實你淨係需要留意佢嘅趨勢，一個大趨勢就係不斷咁樣點啊？就係不斷咁樣上升啦，你會見到係咪？咁雖然中間有起有伏啦，咁但係你見到佢係想暗示一樣嘢嘅啫，就係個 price 咧係 increase。好啦，咁跟住咯喎，去到 source B 咧，source B 就有一啲人對於原油價格一啲能源嘅睇法。咁其實點解同 energy price 有關咧？因為 energy 能源點嚟㗎？即係我哋要知道原來發電咧，啲電係從一啲嘅石油同埋原油咧去獲得嘅。咁而究竟 crude oil 原油同呢個 gasoline 我哋係嘛汽車嘅汽油有乜嘢關係嘅咧？咁呢度就俾咗你啦。Many of our products, such as gasoline and plastic, are made from crude oil。用原油咧，原來係可以用嚟生產咧呢一個汽油同埋一啲嘅塑膠。係啦，plastic 我唔使寫啦，OK 知道啦，係咪？咁而隔離個 Citizen 咧就話喎，我哋咧日日都要用汽油咧去揸車㗎噃，OK？咁就算我哋咧好努力咁樣去減少使用汽油咧，但係我哋嘅汽油嘅費用啊，嗰個帳單啊，都越嚟越貴，OK？越嚟越貴。咁成個故仔咧係啦，暫時 source A 同 B 咧就係講呢幾樣嘢嘅啫。咁跟住我哋直接睇條問題嚇。好啦，嗱佢就 Part A 先啦。Part A 佢就問你 explain how the change in crude oil price in source A affect the gasoline price。原油價格嘅改變點樣影響個 gasoline price 個汽油價格？咁，咦，我哋睇唔睇到啊？Source B 呢度俾咗個資料你，就係原來原油係用嚟整汽油嘅。咁即係暗示咩咧？原油係汽油嘅生產原材料啦。咁所以原油價格貴咗，令到生產汽油嘅乜嘢會上升啊？咁我呢個俾你諗下啦，得唔得啊？嗱，咁呢個資訊啊係想話俾你知，原油係用嚟生產石油，換言之咧，原油 crude oil 就係 raw materials 嚟嘅，而汽油就係個 product。咁 raw material 嘅價格依家點樣做啊？比如上面 source A 俾你 increase 喎，OK？咁導致影響到汽油嘅乜嘢咧？得唔得啊？嗱，咁我就俾個框架你啦，呢度就第一就係個因素 factor affecting，究竟係影響緊個 gasoline 嘅 demand 啦，定係 supply 咧？咁呢度你要講到個 factor，個 factor 究竟係升定跌咧？啱啱我所講過原油價格係屬於邊種 factor 咧？呢度第9課學過噶啦，其實就 OK。咁跟住啦，第二步就係究竟個 demand 定係 supply 喐咧？令到最後人哋問你 explain how the price change，咁所以 the price of gasoline 最後係點變啊？升啊、跌啊、unchanged 啊定 uncertain 咧？咁呢度3分就係咁嚟㗎啦，得唔得？咁我想你自己去諗到，然後答出嚟，因為呢度係唔係新嘢嚟㗎？呢度係我哋學過嘅第9課嘅嘢嚟㗎。去到第 part B 咧，先係我哋呢一課學嘅啫。咁佢就話喎，叫你根據 source A，sorry，根據answer A 嘅資料同埋 source B 去解釋點解呢個嘅 total expenditure 會上升。
咁好啦，上升喎，依家你要用翻上面嘅嚇。嗱，點解叫你用上面咧？因為我哋記唔記得個口訣啊？首先個口訣係咩啊？我哋而家要睇下究竟 TR 點解會上升，個 condition 就係視乎個 price 同埋個 total revenue 之間嘅變動啦。如果 price 上升，TR 跌，咁咪依啲咩啊？大過一啦，箭嘴相反。咁但係如果咧倒翻轉 P 升，TR 都升嘅話咧，咁依啲咧就細過一。OK，咁究竟今次人哋問你咩啊？increase 喎，見到嘛？咁即係我哋要嘅情景就係 TR 上升喎。咁但係爭做個 price 咧，嗱呢度就靠你上面答咗嘅啦。究竟你上面答 price 係升啊定跌咧？咁咧就睇翻個箭嘴關係啦。OK，咁嗱呢度有一分嘅就係 for 個 demand 係 elastic 定 inelastic 啦。咁但係嗱呢度咧我放喺第二步，呢個 step two 嚟嘅嚇。第一步咧就係答點解咧，又係答個 factors affecting ED。今次啦，請你望下前面，點解當汽油價格變動嘅時候，令到最後個佢哋使費啊，佢哋個 total consumption expenditure 都會跟住一齊上升咧？就係因為呢一句上面，我用黃色我用黃色 highlight 一次啦。我哋日日都要用汽油咧去揸車嘅，咁暗示住即係話消費者嗰啲嘅車主，佢哋使用汽油嘅時候，個 demand 係 elastic 啦定 inelastic 咧？因為邊個嘅 factor 啊？我哋日日都要用嘅時候，即係佢哋嘅依賴性咧，佢哋嘅 necessity degree 係高定低咧？對於汽油嘅依賴性啊嘅必須嘅程度，OK，咁呢個就係第一個啦，即係 degree of necessity 係 high 啊定係 low 咧？得唔得？咁所以令到個 demand 係 elastic 定 inelastic 咧？咁最後第三步就係咩啊？逢親講 elastic 同 inelastic 都必須要比較 percentage change in P 啦，同埋個 percentage change in 個 QD 嘅 comparison 啦，比較大定細？OK，邊個大啲？咁呢度亦都係後面嗰三分啦。唔得，咁所以基本上啦，呢度教晒你噶啦，俾咗框架你咧，咁你就自己幫我諗翻入面個餡啦噃。好，咁我哋跟住就落去第二條啦噃。咁第二條就係講緊呢個公屋輪候啊，喺香港。咁喺公屋輪候咧，你見到啦，Source A 嗱，今次咧就俾咗個 average waiting time，輪候公屋嘅時間喺2024年嘅第一季咧，就係平均一個應徵者咧，一個申請者係要5.7年嘅。OK，好啦嗱，咁我哋睇下呢個先，我哋淨係齋睇 Source A 先。咁因為咧題目下面咧就暫時叫你咧係睇 illustrate the economic phenomenon revealed by Source A with a demand supply diagram，又係用幅圖去表達出嚟嘅。今次亦都係淨係俾圖嘅分數嘅啫。咁啦，究竟輪候公屋暗示住一個咩咧？輪候 waiting，問下你啦。咁究竟係 shortage 啊，定係 surplus 咧？呢度我交俾你自己諗下啦。OK，要排公屋嘅時候，即係究竟公屋係一個嘅短缺啊，定係一個過剩咧？OK，咁啦，呢度 part A1，我又喺後面一齊寫啦。OK，嗱 A1 2分嘅啫，咁1分咧就係你要 mark 到個 market price 係 above 定係 below 個 equilibrium 咧？當然你要有晒啲 supply 同 demand curve 先啦。咁第2分咧就係 label 一係 shortage，一係就 surplus。OK，咁嗱呢度已經提晒你噶啦，究竟二揀一嘅啫，你諗到究竟今次係 label 邊一樣嘢啦？好啦，咁跟住落去 A2啦噃，咁你 A2睇睇講咩啊？就叫你用翻同一幅圖去解釋啊，咩情況之下呢個 politician 喺邊啊？就呢個啦，佢嘅 comment 係正確嘅，人哋咩情況之下係正確嘅？好啦，咁佢講乜嘢咧？
我哋睇睇講乜嘢啊？佢話喎我哋期望依家政府咧決定係加呢個嘅公屋嘅租金，加10%。而佢話如果政府加租金10%嘅時候，令到個 total rental payment 都會同樣增加10%。咩叫 total rental payment 咧？total rental payment 即係個 TR，其實就係 T 升10%，令到個 TR 都係升10%。咁咩情況下會出現呢樣嘢咧？T 升，TR 升，而且升嘅 percentage 係一樣嘅。OK，嗱，咩意思啊？舉個例啊，譬如話公屋嘅租金原本1000蚊，好啦，加到去1100蚊，加10%啦。咁令到最後 TR 呢度 P 係講緊一個人交嘅公屋租金嘅啫，而 TR 咧係講緊全部所有人全部嘅公屋租戶咧嘅租金。咁如果啦，你諗下，我當有10個租戶咁先算啦。咁如果10個租戶嘅時候乘翻10，咁呢個就 Q 啦。咁呢度就1萬。咁如果咩情況之下我要令到 TR 都一樣係加10%咧？如果我要啦加少10%，即係佢要變成做11000噶啦喎。咁我想問個 Q 係幾多啊？你幫我計一計啊，幾多啊？咁亦即係暗示住，咦，其實要個 Q 點樣啊？個 Q 要都係 keep 住一樣10啦，OK？因為你發覺1100乘10啦，OK？先會出到11000啊嘛。咦，咁即係你要 feel 到咧，第一件事佢想暗示你知道 quantity 係不變嘅。咁究竟咩情況下會出現呢一個嘅現象咧？即係個 Q 要不變嘅時候，條 curve 係打橫打斜定係打戙咧？OK？咁你要達到呢個所謂 condition 咧，就係 perfectly 乜嘢嘅 demand 定係 supply 咧？OK？Q 要不變咁其實我哋上堂講過噶啦，你要諗下，其實得兩種情況嘅啫，畫晒出嚟啊！如果 perfectly 乜嘢 demand 嗱，我俾埋個答案你啦。其實基本上咧係打戙嘅，OK？條 curve 係打戙嘅。至於打戙係 perfectly 乜嘢咧，我就唔提你啦。咁你諗下咯噃，如果我而家要畫兩幅圖出嚟，一幅係打戙嘅 demand，一幅係打戙嘅 supply。打戙嘅 demand 先，另一幅打戙嘅 supply，究竟係邊一樣嘢係打戙咧？sorry，係啦，supply 啦。然後我哋而家做到嘅情況係咩啊？加租金，OK？公屋租金上升喎。咁睇翻頭先嘅 part A 究竟你今次係講緊 label shortage 定 surplus 咧？得唔得？嗱，如果你係 shortage 先啦，我舉個例啊。shortage 原本個 shortage 喺呢度，依家個 shortage 喺呢度，細啲嘅。係啦，咁你諗下啦喎，個 Q 有冇變啊？如果係咁嘅時候，個 Q 有冇改變到咧？你記住喎，Q 係睇 QD、QS 細啲嗰個數值喎。咁如果我今次個 shortage 係呢個情況咧，原本 shortage 喺呢度，依家新嘅 shortage 喺呢度，咁個 Q 有冇變到咧？又係睇 QD、QS 細啲個數喎。咁你幫我諗下，究竟我今次要打戙嗰個係 demand 定 supply 啦？得唔得？OK，咁所以啦，我想話你知啦，A2成個框架幅圖啦，幅圖咧係兩分嘅，第一分 vertical 嘅乜嘢 curve 咧？你自己諗一諗要打邊條 curve 打戙啦，左邊定右邊呢幅圖先啱啦。第二咧就係個 correct position of increase in TR。
你要畫到 TR 咧係純上升嘅，即係 P 升幾多，個 TR 亦都係同樣升幾多，係上升咧係一個純上升嘅長方形面積。今次係冇下跌嗰忽㗎啦，OK 唔會有下跌嗰忽㗎。咁啊，文字上面咧，文字上面就兩分嘅文字，亦都係答到邊條 curve，OK？Demand 定係 supply is perfectly 乜嘢？咁如果當 price increase，咁個 quantity 係點樣咧？咁所以最後 percentage increase in price equal to percentage increase in 乜嘢咧？最後跟翻我哋前面乜嘢升到10% 啊？OK？咁你諗下呢三句點答啦？OK？呢度係文字嚟嘅。好啦，咁去到最拉尾啦，最拉尾 part B 啦噃。part B。Refer to source B, justified PRH applicant's comment about the waiting time for PRH units。咩意思咧？佢就話根據 source B 嘅你解釋啊，證明呢句説話係啱嘅。OK，證明係正確。講咩啊咁？佢話喎，I think that the increase in monthly rental is going to have a little effect on the waiting time for the PRH。就算加租金咧，都只係令到公屋輪候嘅時間有少少影響啫。原本要排5.7年，可能依家咧就係減少，可能0.7咯，可能都仲要排5年咁嘅意思。咁佢咪叫你 justify 喎，即係你要諗到今次我哋幅圖上面個租金加幾多啊？加到去邊咧，先令到依然都仲要排隊，不過排短咗。OK，咁嘅意思啦，得唔得？咁你諗下，我哋個價格喐到去邊啊？可唔可以喐到超過咗個 equilibrium 咧？OK。咁啦，所以啊，呢度淨係叫你寫字嘅啫，佢冇叫你話用圖去解釋啊嚇，佢就叫你 justify。咁所以所有分數都會喺文字上面啦。咁我哋要點樣答好啊？咁首先我哋亦都要咧係講咗原本嘅情況先啦。OK，原本嘅情況係點樣啊？原本個 market price 係點啊？is 乜嘢個 equilibrium 嘅出現咗個咩啊？咁呢度已經2分㗎啦。OK，上面1分。OK，跟住出現咗個乜嘢1分？咁跟住去到後面2分啦，就叫你咧係要比較依家新嗰個 market rental price 點樣？但係乜嘢 still 乜嘢個 equilibrium？咁你頭先提到嘅乜嘢就多定係少咗咧？OK，咁意思即係話依然有條隊，不過條隊短咗。咁你諗下啦，你要點樣填咧？得唔得？呢度就係後面嗰2分啦，1分1分。咁咧係答晒㗎啦。OK，咁啊嗱，呢度交俾你啦，我已經幫你係砌好晒成個框架，咁你就要諗一諗入面啲窿窿點填啦噃，得唔得？咁就星期二交。好，講完。